每個人嚟西藏嘅目的都唔同，有人想睇到最靚嘅景色，有人想感受到西藏嘅文化，而我係想離開平時忙碌嘅香港，影低拍低西藏嘅一事一物，等大家都可以感受到西藏嘅美。嚟到西藏 Logo Tour 嘅第一日，咁今日我哋會去到索松村，然後睇南迦巴雅峰嘅日照金山。未開車嘅時候，司機同我哋講，今日嘅車程大概要5至6個鐘。我心諗，咁我咪有排瞓。然後司機同我講，喂，你千祈唔好瞓着啊！咁點解呢？原來今日沿途嘅景色咧都會好靚嘅。如果我瞓着咗呢，咁就會錯過咗噶啦。搭咗大概2個半鐘頭嘅車程，我哋嚟到今日第一個景點拉魯濕地保護區。拉魯濕地位於西藏拉薩市北部嘅一個國家自然保護區，聽聞每年都會吸引好多唔同嘅野生雀鳥嚟呢度。我哋喺度逗留咗大概15分鐘，影咗陣相就走啦，因為我哋仲要趕路，後邊仲有3個鐘頭嘅車程等我哋。OK，咁就搭咗6至7個鐘頭車，終於嚟到呢個南迦巴雅峰嘅觀景台。咁呢，本身我哋唔係喺度諗住睇日照金山嘅，轉頭再搭車去第二個地方睇嘅。不過呢，今日就個天就，大家睇下啦，好大雲，好多雲，係啦。咁就不過好似話今日7點鐘啲雲會退啲嘅，所以到時睇下會唔會見到日照金山啦。咁暫時就乜都睇唔到咯，差唔多係啦。不過好啦，照喺呢度打陣卡先啦。OK， 拜拜。影咗大概半個鐘頭嘅相之後，我哋終於搭車嚟到索松村，一個最近南迦巴雅峰嘅村落。可惜天公不造美，今日好大霧。南迦巴雅峰另一個名叫做修女峰，因為長期都俾雲霧遮住，所以要好彩先會見到佢成個真面目。不過正正係因為呢啲咁嘅霧氣，令到成個山峰多一份神秘感。最後我哋睇完日落之後就返咗酒店啦，因為都要好好休息，準備下聽日嘅行程。好，咁多位早晨啊，咁啊嚟到入西藏嘅第4日啦，咁啊今日係第4日嘅朝早啦。咁啊點解琴晚冇拍片呢？因為咧琴日諗住影銀河同埋嗰個日照金山，但係都有啲問題啊。加上嗰個無人機咧都唔知點解飛唔到啊，因為好似要我唔知，我印象中記得咧 under 500 gram 咧係唔使實名登記嘅，但係原來要嘅，係啦，咁啊最尾都飛唔到啦。不過咧，今朝早有個靚景，大家可以睇到，係喺我後邊。啲雲散咗少少啊，所以咧影咗一陣相。另外咧，我自己部機咧大機咧，亦都影緊呢個縮時，係啦，咁就大家可以睇下，影緊縮時，咁就影緊呢個呢座我都唔知係咩山，不過轉頭我會上網睇一睇嘅。咁就因為佢有啲雲咧，影縮時就會好靚嘅。咁啊有成片嘅話，再俾大家睇下啦。影咗一陣之後，我哋食埋早餐就繼續今日嘅行程啦。今日我哋會去到色鬼拉山同埋魯朗林海。可能啱啱轉季啊，今日車窗外嘅景色特別靚。西藏嘅地形變化好大，前一秒仲睇緊雪山，下一秒就已經到咗樹木林立嘅花園。OK， 我哋嚟到呢個色鬼拉山嘅觀景台，咁就應該係落緊雪嚟嘅，因為我未見過落雪嘅。跟住我望到飄飄下嘅，咁就現場落緊雪啦，好薄嘅雪，然後就超級凍，幾多度咧我都唔知啦，我都未睇幾多度嚇，但係就可以俾大家睇下係一個咩環境。哇，係咁俾啲雪打啊！我咁大個仔都未見過雪嘅，因為係啦，咁
咁就影陣相先，再同大家分享下呢度啲風景。好，啱啱落完雪，咁就而家出翻啲陽光，咁啊第一次見落雪啊！原來落雪咧係會好似落雨咁樣，但係個身唔濕嘅喎，咁啊好得意啊！我第一次見落雪，咁就啱啱上到嚟佢個頂咧有一個好大嘅我唔知嗰個字係咪讀簿啦嚇，一啲寫滿晒經文嘅一啲簿啦，咁就整成一個塔啦，咁就當有風吹過嘅時候咧，大家可以望到。好靚嘅，係嘛？咁啱啱都打咗影咗幾張相，同埋影咗少少片。咁啊，同埋有啲烏鴉喺度飛下飛下咁，都幾有感覺嘅呢個地方。咁啊，大家有機會可以過嚟啊！好啦，咁啊可以繼續去下一程咯，拜拜。好，跟住我哋到下一站魯朗臨海啊，咁就暫時未見到啦，未見到係啲咩嚟，但係我見到好多樹，咁應該係啲樹嘅即係臨海咧，即係臨海啦。啊，我見到啦，係啊，即係臨海，俾大家睇下。哦，咁咧佢咧有個棧道嘅，咁而家就行過去睇睇啦。哦，咁呢條就係嗰條棧道啦，咁啊一直行到下邊有個觀景台嘅。離開魯朗臨海嘅時候，咁啱經過一家人用緊柴火爐啊，咁啊相信好多人都未見過嘅，就影咗俾大家睇啦。之後我哋搭咗大約2個鐘頭車程，嚟到今日最後一個景點高山牧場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上到嚟呢個高山牧場啦，咁就超級大。我諗應該我可能我未見過牧場啦，但係呢個係我覺得幾大嘅牧場嚟嘅，係啦，好有俾我攞到以前細個咧玩牧場物語啊嗰種感覺，一養下牛啊，幫佢擦下背啊，摸下啲馬啊，跟住剪下羊毛啊咁樣樣，俾大家睇下。好大嘅一個牧場。好啦，好，咁我哋咧睇完呢個牧場之後咧，就會再去下一站。好，轉頭再同大家分享下，拜拜。有時都好向往呢種嘅田園生活，聽下風鈴聲音，感受下風嘅溫度，咁就一日。聽日我哋會去巴松措、西藏藏傳佛教嘅聖湖，然後離開林芝，返拉薩。好啦，聽日見啦，拜拜。